後任行政長官梁振英星期日嘅答謝會，接近700個人出席支持，當中唔少都係熟悉嘅面孔。選舉期間經歷咗種種風波，依然堅實支持梁振英嘅劉夢熊強調選舉已經結束，社會各界要齊心搞好香港。感慨嗰度呢，人在女同耍女時，主要係針對嗰啲無妄之災嘅所謂江湖飯局。你睇而家梁福元啊、侯志強啊，同我溝通得好好。佢哋話再有邊個講話咩江湖飯局啊、黑金政治呢？佢哋第一個出嚟啊，幫我去反駁同澄清。今後5年啊，嗰個管治嘅道路啊係非常之曲折嘅，非常之艱難嘅。所以嚟講呢，就呢一樣嘢，我哋都係要大家齊心一意呢，撐香港。而盛傳會出任新設嘅文化局局長，前藝術發展局主席馬逢國話：梁振英並冇向佢發出邀請，不過自己對加入政府就相當有興趣。做公職我諗係任何嘅機會我都會爭取嘅，所以呢個唔係問題。對於嗰個文化工作，我一路都好有參與㗎啦。咁所以對我嚟講係咩崗位扮演咩角色，我諗我都會好有興趣。至於曾經提名唐英年，最後轉投梁營嘅鄭家純就話：唔相信梁振英會壓抑樓市。CY 唔會話刻意要壓抑樓價嘅，我諗佢嘅措施就希望照顧到有需要置業嘅人士啦。另一方面，佢一定希望可以透過供求嚟到令到呢個土地能夠平衡，供求可以平衡啦，令到呢個樓市咧可以持續咁樣健康發展。鄭家純又補充，同唐英年依然係好朋友，唔覺得轉態支持梁振英難以向唐英年交代。ONTV 東方電視新聞台報導。